就嚟近聖誕節，又嚟咗呢度廣州啦。對上一次呢就係9月，而家就係12月。咁啊，而家天氣就秋涼，冬天舒服好多。咁今次呢就住咗呢間廣州花園酒店啦。咁因為呢喺呢個網上呢，發覺有啲套餐房呢好似好抵，咁就試下入住呢間國際聞名嘅花園酒店，有歷史，亦都好多招呼外國賓客嘅。門口呢好裝潢華麗嘅一個噴水池，真係超方便。呢個係淘金站嘅 A 出口，咁呢度一出就係花園酒店，唔使過馬路嘅喎，有自動扶手電梯上嚟。咁對面呢都好方便，有呢個廣州友誼商店啦、麗柏廣場，咁對面都有好多餐廳啦，廣州酒家都有嘅。咁麗柏廣場入邊有啲新餐廳，咁而家12點幾，呢度就叫環市東路啦。咁如果想過對面呢，一係就行天橋咯，如果唔係呢，就喺呢個淘金落去轉返個行人地底落返去個隧道過對面都得。咁呢度都好方便嘅，有間71啦，咁呢度有一間酒店嘅都。花園酒店日與夜景，呢度而家就係日頭景。呢度係北1號門入口，如果坐車呢，就係呢度入嚟。佢嘅範圍就好闊好大。呢度就係影一影呢個廣州花園酒店嘅夜景。燈火通明嘅時候呢，都幾燦爛喺呢度。就係花園酒店個大堂啦，呢度就係 check in counter。咁而家聖誕節啦，佢又有棵好大嘅聖誕樹。咁左邊呢就有一間 cafe 啦。咁呢度呢就好有名嘅旋轉樓梯啦，一路咁上去樓上嘅。咁喺呢個角度影返嚟啦。右手邊呢都有間餐廳嘅。如果你房包咗早餐呢，都可以喺呢度食嘅。呢個自助早餐就係叫瀑布餐廳。呢度就係上3樓有間桃園館米芝蓮餐廳，4樓就係花園酒店博物館啊、游泳池等。咁可以搭呢個扶手電梯呢，一路上嚟，一路欣賞到呢個大堂餐廳。咁搭咗扶手電梯上嚟呢，呢度就係桃園館啦。咁訂嘅套房呢，就包咗呢個，揀咗呢個晚餐，係食自助餐嘅中式。咁佢頭盤呢，就可以任食嘅，然後你再揀個主菜咯。花園酒店呢個範圍係相當大，因為佢哋隔離呢都有嗰個叫做花園公寓啊。咁再上呢度就係泳池啦，或者花園酒店博物館。
咁可以喺呢度呢望落去呢，個大堂呢係相當之大嘅。雖然有種古樸嘅感覺，但係你就會見到有種好有氣派嘅。咁繼續上到嚟4樓呢，呢度就係有個叫花園酒店博物館。大家睇住時間喎，原來星期一呢係閉館嘅，咁要周二至周日朝頭早9點半至7點半先至開放。咁今晚星期一啦，而家佢就封住咗唔入得。咁上到嚟呢4樓呢，有間嘉明堂。上嚟2樓呢，呢度就係荔灣亭，係中式飲茶嘅酒樓啦。咁佢入邊有特色呢，就可以坐艇仔聽故事，講古老講故事咯。咁跟住2樓呢度呢，你見到呢度好靚嘅地方呢，就係全部都係酒店嘅古董嚟嘅。呢啲家私啊，全部都係，咁係有興趣都可以上嚟睇下。咁呢度就係房間嘅呢大堂啦，咁佢就大概三角形嘅設計嚟嘅。咁呢一層應該全部都係套房，因為見到啲門呢，道門都好大嘅。終於攞到房間啦，大概4點半。咁入到嚟呢，咁就一個好大嘅客廳啦，大約1400蚊嘅套房。咁因為我都係上網睇人拍片呢，咁啊見到有呢隻房，我覺得好抵嘅。咁因為普通房呢都要800幾蚊，咁而家1400蚊啦，佢就包2個自助早餐啦，同埋2位夜晚食嘅中餐。咁我覺得想試下咁住下呢個花園酒店啦。咁因為始終花園酒店喺廣州都好耐歷史嘅，試下咁住下呢個花園酒店啦。咁因為始終花園酒店喺廣州都好耐歷史嘅，咁可以睇下體驗下。咁呢度有一個2人嘅梳化啦。咁呢度係12樓，咁啊景觀都幾好嘅，不過窗就比較污糟。景觀就望到對面嘅友誼商店啦。咁啱啱同呢個白雲賓館打正，咁呢個景觀非常好嘅。咁雖然等咗好耐，咁 OK 嘅，我都滿意呢間房嘅景觀啦。咁今日真係等咗好耐咯，去咗前台等咗3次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開開心心咁入住。咁梳化前呢就有個大電視機啦，係貼牆嘅。咁門口呢有一幅好靚嘅畫啦，好似用啲玉石。咁入門口呢就直接就有個辦公台啦。好大張嘅辦公台，咁就有2張凳嘅添，咁就可以譬如老細開會啊，同啲員工喺度傾生意啊，開會都得。咁台頭呢就有個插蘇位啦，咁3腳插蘇都有嘅，有個茶水嘅地方啦，咁有啲杯啊、咖啡啊，咁有啲有開酒瓶啦，咁當然酒係要錢啦，佢寫住咗個價錢喺度嘅。咁有屈臣氏蒸餾水啦，喺客廳入嚟呢邊呢，就係2張床啦。咁床頭呢，就有啲好靚嘅畫啦。本來呢間酒店呢，係 book 嘅時候呢，佢個套票係1張大床。咁大床嘅設計呢，入邊有個浴缸嘅。咁我就唔想要個浴缸，因為個浴缸好奇怪嘅喺張床隔離。咁我覺得寧願分開2張床。咁啊雖然冇浴缸，
咁就感覺好似有啲私人空間咁樣咯。咁佢又有個屏風咁俾你拉落嚟啦，分隔兩邊嘅。咁景觀咧同客廳一樣嘅，都係望到呢一邊。咁床頭咧就有基本上啦，有個插蘇啊、Type C 啊。床嘅隔離咧就係洗手間啦。咁咧喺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入邊咧就有2個洗手盆嘅，咁就唔使爭啦。左右咁就有個衣帽間啦。其實咧個櫃啊幾舊嘅，但係就 OK 嘅，入嚟都好舒服嘅。咁又係有2格啦喺度，佢就唔係一個衣帽間咯，係一個櫃入邊隔開咗兩邊。咁夾萬都有2個喎。咁床頭咧就放咗風筒。咁房入邊咧都有個大電視機嘅，亦都有啲地方俾你放行李啦。有個磅啦。洗手間就乾濕分離嘅，一邊就去廁所嘅，一邊就沖涼嘅。洗手間入邊始終係一個高級嘅酒店啦，佢基本上嘅嘢都有啦，梳啊，各樣嘢都有齊喺度嘅。呢度就係洗手間啦。咁呢度就係沖涼啦，咁簡簡單單咯。咁你見到酒店咧都係有啲歷史嘅，但係佢都算保養得幾好，清潔得幾乾淨嘅。喺花園酒店咧，就再住多2晚，就都喺平台訂嘅。咁佢個優惠咧就連住2晚就有優惠，咁所以喺呢度就係叫花園雙床房。咁頭先就喺呢個套房啦，就搬咗嚟呢度。咁因為都需要酒店清潔啊各樣嘢啦，差唔多4點到先攞到房，變咗中間有段時間咧就佢就要我又要退房又要換房，咁前後又係等咗幾個鐘。咁呢隻房咧就係普通房嚟嘅，咁佢開放式嘅洗手間啦。咁個浴室咧跟套房都一樣大細嘅。反而呢度咧，仲要有個可以擺到洗頭水啊，各樣嘢嘅架喎。呢間普通房嘅洗手間設計咧，好似感覺仲好。雖然佢嘅都係花灑頭啊，冇浴缸，但係感覺設計咧就實用啲嘅。咁外面咧，佢又有個毛巾架喎，各樣嘢係啊，咁佢好似樣樣就手啲咯。有啲簡單基本嘅嘢啦，咁杯啊、水啊都有，咁都睇到咧個房間都係有啲陳年舊跡嘅，但係都 OK 乾淨。咁呢個就係洗手間啦，都係一樣嘅。咁入門口都有個行李架啦。咁酒店唯一嘅讚咧，佢嗰啲拖鞋就好舒服嘅。咁有張寫字台啦，咖啡機、雪櫃，呢間房嘅景觀呢，就喺呢度嚟嘅，就唔係向正馬路友誼商店嗰邊啦，就係一個內園公園景，望到個泳池嘅，即係等於頭先套房嗰度背住另一個景觀。其實呢個景觀都幾好。床頭嘅設計咧，跟套房都一樣嘅，都係3腳插啊、USB 啊、Type C。咁呢間房咧，我就覺得同套房冇乜分別嘅，只係套房多咗一個客廳同埋一個大嘅寫字台嗰個門口位咯。咁其實房入邊嘅各樣設施啊，我又唔覺套房係高級咗，跟普通房都係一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純粹因為嗰個套餐，個套房包咗個早餐同埋個自助晚餐咧，咁我就覺得抵先至訂。咁如果唔係唔食早餐唔食晚餐嘅，我覺得住普通房都可以，因為覺得套房又唔係特別好似有種
特別高貴嘅格調，咁同普通房都一樣嘅，都係一樣有啲陳年歷史嘅感覺。但係呢間酒店嘅清潔就好好嘅，都好乾淨，你都聞到間房咧有啲清新嘅香味，就唔會有陣噏味咯。咁今次喺花園酒店咧就住咗3日啦，因為今次嘅廣州行程咧就係4日3夜。